哋今日咧拍呢條片咧，其實就係想講下原來前線員工咧對產品唔熟咧，其實係會影響銷售部。係啊，因為而家啲客咧都好鬼醒嘅，如果佢問你兩句你答唔到咧，張單就飛走㗎啦。係啦，咁譬如 JRD 嘅產品點樣可以快而精咁樣幫啲客解釋啊？點樣掃防曬粉先至夠貼面啊？咁呢啲如果識講咧，咁客人對你嘅信心咧就會多好多咯。同埋一入到你嘅店鋪，究竟介紹邊個產品先係最吸睛、最易開單咧？又或者如果你講到品牌嘅故事理念咧，啲客人都對你個鋪頭都會覺得專業好多，係專業好多。咁或者買完個粉底之後，我哋可以加購啲乜嘢，等變成加購位，變成佢會都會想買埋呢個搭埋呢件喎咁樣咧。仲有你間店鋪嗰啲 tester 會唔會好舊咧？需唔需要更新咧？咁我哋就有個服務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就幫到你啦。咁啊，快啲約我哋做個 refreshment 啦，甚至乎幫你個鋪頭 upgrade 你嘅 tester，upgrade 你前線員工嘅知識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揾我哋，拜拜。